呢兩首咧，分別一首就係過時過節嘅主題曲啦。咁都見到。咁我自己都好中意呢首歌，因為佢都記載住我人生第一套文藝劇情片嘅參演啦。咁同埋呢個故事我都覺得好 touching 啦。所以我自己都好中意呢首歌。咁啱啱嗰首，另外一首就係同陳零九嘅《我們都是別人口中的壞人》啦。咁又係好榮幸可以同阿零九合作。咁就國語歌我自己都真係幾中意嘅。咁接住落嚟咧，呢一首咧就要我飲咗啖水先。我唔會學 Anson 嗰啲咕嚕咕嚕嘅。哇！啱啱都唔記得抹汗添，我咩冇抹汗啊？好似冇。一路唱，唉，件紅仔衫入面要裝冷氣先得真係，好攰。好，跟住嚟呢首又係新啲嘅歌，呢排好多新歌啊，唔好意思。送俾大家，伊先生愛人執照。